Hello，大家好啊！呢一段 podcast 咧，想分享下關於咧，其實我哋去占卜啊，或者算命啊，或者聽一啲信息嘅時候咧，其實可以盡量咧去放開我哋個頭腦同埋我哋個心去聽，因為好多時人咧總係對我哋問緊個事件啦，或者個未來啦係有所期望，有一個既定嘅答案咧喺我哋嗰度。咁所以好多時咧，當我哋聽到老師嘅信息咧，唔係預期心裏邊嘅答案咧，就會想去改變呢一個信息。咁其實從嗰一刻開始咧，你就會開始扭曲咗你接收嘅信息啦。咁就開始咧係幫唔到你噶啦。好似最近咧，我有一個例子啦，可以分享下啦。咁有一個客人咧就去出差啦，接咗個 job 啦。咁佢出差之前嗰一日咧揾我。咁佢就話覺得好心緒不寧啊，覺得呢個出差咧好似有啲問題咁樣，因為本身佢就覺得好強啦。咁我就嘗試幫佢開牌去睇啦。咁當時咧我就睇到咧，咦，果然開出嚟咧真係呢個 trip 咧係有問題嘅喎。咁我話其實係會搞到大家都唔開心嘅，係啦。咁但係當時咧我就冇睇到話佢需要主動去做啲乜嘢嘅，盡量咧去收拾個心情啦。咁當時咧佢就好唔開心啦，聽到呢個結果，咁然後咧就將我咧帶到去咧另一邊嘅，佢就應該咧都係關於價錢嘅問題嘅。毛毛，你一於幫我開牌睇下啦。如果我劈半價會點咧？如果我做折扣會點咧？8折幫我睇下啦，7折幫我睇下啦。咁然後佢就將我帶到去另一邊開始占價錢嗰個問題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佢係我嘅客人啦，咁我都需要根據翻佢嘅提問去占啦，咁樣。咁結果咧，其實件事咧並唔係咁樣嘅。咁然後咧第二日啦，佢就揾翻我啦。佢話毛毛，果然咧係真係唔開心嘅呢個 trip， 而呢個 trip 咧直頭係去唔到啊，直頭係去唔成嘅。原來咧就係關於有啲簽證嘅問題啦，即係喺海關已經被攔住啦，即係一而再再而三同一日再搞咧都係去唔成嘅呢個 trip。所以咧其實並唔係關價錢嗰度事嘅。所以咧從呢個 case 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好多時如果我哋聽到啲信息咧，我哋即本咧就係放開啲去接受，然後咧就睇下個信息會幫助到我哋幾多，就唔好太執着啊，太執念啊，去控制呢個事情，然後咧反而會咧幫助唔到咯。